誒，入戶玄關成個三角形，點樣先可以令到你屋企嘅不規則玄關收納書喺起跑線上？梗係唔會啦，睇我點樣變魔法啦 ！Hello 老細，我係 Louise。咁今日開啟全新系列啊，幫粉絲用一套家私傾屋收納難題。呢間屋嘅入戶位真係一個三角形嚟㗎，入戶門仲啱啱好喺頂端。咁設計櫃仔嘅時候真係要講求見招拆招。咁挨住門呢度呢，我哋整咗一個唔太標準嘅半圓形鏤空啦。咁配埋一個換鞋燈。夠細貼合個戶型，每一處空間都唔好浪費，呢啲先叫做好設計啊嘛！咁行過少少呢，就係呢一個噔噔噔噔雙開門嘅儲物櫃啦。咁搭埋一個層板柱啊，無論收納乜嘢都冇問題。至正嘅係咧，呢度做咗一個無底板嘅設計啊，想擺啲咩掃地機啊、行李箱，根本咧就唔需要費力氣抬起身咯，直接推埋落去就 OK 噶啦。咁再嚟睇翻下連住餐邊櫃啦，中間呢個位咧真係至關重要嚟噶，一個大開放間配埋一個玻璃上翻門啦，仲有兩個櫃桶啊，無論係飲水機定係咖啡機，大件細件都可以收得穩穩陣陣。咁再過埋去咧，就係一個定制嘅一排卡座啦。其實咧呢個都係儲物櫃嚟噶噃。咁喺後邊入住之後咧，擺翻張餐台，坐7、8個人都冇問題噶，夠晒實用。仲想我幫你哋解決啲咩收納難題？快啲俾翻個 like 我，留言話俾我知啦。我哋下一期再見啦，拜拜。